就係我呢一世都溝唔到女。唉，你溝唔到女，我俾你溝咯。你嚟？我嚟咪我嚟咯。整蠱專家喺咪度啊？邊位？你邊個？係你？係我。原來真係你。嘿！你做咩要幫金麥基啊？做咩整蠱車家父子啊？講啦！死啊！唔該，飲啖嘢回一回氣先。嚟啊！唔飲。兵器你似乎唔係好在行，試下用拳腳。你點解咁做啊？有乜點解啫？呢個世界受人錢財，替人消災就梗㗎啦。枉佢兩父子對你咁好，周圍揾你，當你係細佬，你唔係人嚟㗎。你就當我唔係人，但係呢兩父子我以後都唔會再掂。我能夠做到嘅就係咁多。你唔念下佢兩父子對你幾好，為咗你連工都冇得做啊！咁你想點？即刻揾佢兩個解釋，然後對付金麥基。冇可能。點解啊？整蠱秘訣第6章第9條，整蠱嘅過程絕不手軟，整蠱之後永不回頭。邊個寫埋咁戇居嘢㗎？我係你寫，你可以改啊嘛。我夠想咯，但我曾經發過毒誓，萬一我自己違反咗整蠱秘訣裏邊嘅任何規條，就會遭受到好悲慘嘅懲罰。咩懲罰啊？就係我呢一世都溝唔到女。唉，你溝唔到女，我俾你溝咯。你嚟？我嚟咪我嚟咯。萬一你反口咁點啊？我發誓，如果你溝唔到女，我唔俾你溝啦，我呢世都溝唔到仔。好，夠爽快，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不過我仲有個條件。咩條件啊？你可唔可以去整整容先啊？